今日嘗試整咗一個蛋糕啊，冇麵粉嘅蛋糕，用咗3條香蕉，大概30g 多少少嘅牛奶啦，跟住落咗少少朱古力，跟住落咗2粒雞蛋。因為冇麵粉嘅緣故，我又驚佢唔夠挺身軟啤啤啊，所以咧攞咗啲燕麥啊，同埋啲甩絲打碎咗佢，再落咗啲奇亞籽打碎咗佢，撈埋一齊，蒸咗大概30分鐘到啦，喺個電飯煲度。跟住好似仲有少少水，跟住整多5分鐘。依家成型啦，就睇下都 OK 嘅。依家試下切開嚟試下個味道係點先。嚟睇下，都好鬆軟，好似麵包咁。因為冇落麵粉嘅緣故咧，佢有少少好似布甸咁嘅質感啊，但係味道唔差嘅，大家都可以試下。